各位同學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燒雞的故事。咁透過呢個故事呢，想教大家點樣去列除法直式嘅喎。咁首先睇下呢條算式啦，12除以3，12呢係被除數嚟嘅，而3呢就係除數。咁好多時同學都會有個疑問，就係我當列直式嘅時候，入面究竟我應該寫12定係寫3呢？咁呢，我今日就想介紹一個有趣嘅方法，等大家去記住點樣去列除法直式嘅。首先睇翻12啦，12係被除數嚟嘅，你可以想象成呢，佢係一隻燒雞，因為佢哋係被分嘅對象嚟嘅。而3呢，你可以想象成一個廚師喎。而家呢，我哋要將隻燒雞分咗去啦，咁通常會放喺邊度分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砧板啦。咁我哋直式呢個除號，我哋可以想象成一個砧板。咁隻雞呢，就放咗上砧板上面咯，而廚師呢，就喺隔籬呢，就斬雞啦。咁即係話12，我哋可以想象成係一隻燒雞放喺入面，而3呢，就放喺出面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好順利咁列到一個除法嘅直式啦。咁下次見到除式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想象除好中間嗰條橫線係個盤嚟嘅，而隻燒雞呢，就係被除數，因為我哋要去分佢嘅，而除數呢，就係廚師啦。咁樣記住，下次就好容易列到除法直式啦。